各位同學，早晨！呢部呢，就係小弟嘅90年版嘅掃把佬，而隔籬呢部呢，就係 Audi。喺度最遠嗰度呢，就見到有一架寶馬，唔係寶馬，嗰個 Benz 嚟嘅，唔知 V 幾嘅 Benz。而喺我哋身後邊有一架呢，呢架 Volvo。而嗰度呢，係有架車嚟緊，睇下先點講好呢？而呢，我哋繼續行過去對面呢，我就係見到有個寶馬喺度嘅，而寶馬隔離呢，嚇死你，有個法拉利喺度，咪黐撚線呢？啲同學邊有可能咁撚有錢？你睇下，嗱，大隻字法拉利，呢個同學係咪打劫銀行嘅呢？